Hello，大家好，我係 Echo。今日咧我就嚟到中山嘅三鄉華發觀山水嘅呢一個樓盤。咁呢一個樓盤咧，之前咧都有好多香港朋友應該都有熟知嘅一個盤㗎啦。咁今日咧我哋睇到咧佢項目自帶嘅一個商業區、商業體啦，佢呢啲咧都有開嘅。因為今次咧我都係第一次過嚟，之前聽講話咧佢呢一邊咧，即係冇咩人流量，但係今日睇翻過嚟咧，佢啲商鋪啊，同埋佢呢啲超市啊都有開嘅，證明咧都係有人嘅。咁可能咧而家咧就係一個上班嘅一個時間，係啦。咁跟住咧，而家我哋收到消息咧，就係話華發嘅呢一個項目咧，樓盤咧而家就有推出一啲好特價嘅一個重磅嘅一啲單位啦。之前係冇2個車位送嘅，咁而家咧開發商咧就送2個車位俾大家，同埋咧佢係零首期、零月供嘅，咁可以睇翻啦。我哋呢一邊咧就係一個3期，3期嘅話咧佢嘅入住率咧就冇咁高嘅，咁呢邊1、2期嘅話咧佢嘅入住率咧就比較高啲，係啦。咁啊而家咧我哋可以帶大家一齊上去睇一睇佢呢一個重磅送2個車位嘅呢一個單位係點樣嘅，跟住我哋鏡頭一齊去睇睇。嗱，香港嘅街坊，我係 Echo。而家咧，我哋咧就嚟到呢一個1、2期嘅樓下啦。咁啊，而家我哋可以睇到咧，佢呢個入住率咧都係比較高嘅。咁之前咧，我哋好多香港街坊咧，即係入手比較早嘅話咧，就係買咗呢一度嘅話咧，18年、19年嘅話咧，佢單價咧都係比較高，去到成11000、12000方嘅。咁啊，而家咧，我哋咧一陣都會帶大家上去睇睇佢呢個入住率嘅，同埋咧，而家我哋推出嘅呢個特價單位咧，就係一個3期嘅喺嗰邊。3期嘅話咧，佢前面嘅一個流動嗰啲咧，都會即係入住率都算係比較高。咁啊，而家呢個送2個車位嘅話咧，佢係15棟嘅，佢係帶埋精裝修㗎。所以嚟講咧，一陣都會帶大家上去示範單位去睇一睇嘅。最緊要咧，而家佢送精裝修同送2個呢個產權遮位，所以嚟講咧，佢呢一個性價比都係非常之高，係啦。咁啊，而家跟我哋鏡頭一齊去睇睇。香港嘅街坊，我係 Echo。而家咧，我哋就嚟到呢一個3期嘅樓下啦。咁你可以睇到咧，呢度咧仲有一個人工湖，嗰度咧仲有一個釣魚台。如果中意釣魚嘅朋友咧，平時咧下晝或者係週末得閒嘅話咧，都可以喺嗰度釣下魚，都係非常之愜意嘅。咁啊，呢個咧就係8、9、10、11、12棟嘅呢個3期一個單位。咁我哋可以睇到啦，其實佢嘅入住率咧大概都有6、7成左右。而家好多我喺呢度已經係聽到好多一啲裝修嘅聲音啦。當時咧呢度嘅單位咧，佢21年咧係賣到11000嘅一個均價嘅，但係而家咧開發商唔係話有呢一個特價單位嘅，所以嚟講咧6000蚊嘅一個價格咧就可以攞低，同埋咧仲送埋我哋2個嘅產權車位。咁我哋咧就可以跟住鏡頭，我哋去睇睇呢個產權車位一陣嘅車庫係。香港嘅街坊，而家咧我就嚟到15棟嘅我哋一個負1層嘅一個車庫呢度啦。咁啊可以睇到我哋成個車庫咧非常之闊落嘅，同埋咧佢係一個南北對流。我企喺呢度咧都感覺佢一個風啊都係非常之涼爽嘅。咁啊你可以睇翻我哋一個車位咧，佢送嘅嘢都算係number one 㗎啦，我覺得都算係唔錯㗎啦。而且你睇3個9、3個0呢度，肯定係先到啲先得㗎啦。咁到時如果你買咗房咧，就送2個產權車位俾你，呢2個都係你嘅。咁啊並且咧，你到時可以即係如果係揸電車嘅話咧，都可以自己裝翻一個電樁都係冇問題嘅，因為佢嘅車位都算係比較闊，唔會話好窄㗎。係啦，咁而家咧我哋再跟住 Echo 嘅鏡頭咧，我哋上去睇一睇15棟嘅示範單位。香港嘅街坊，而家咧我就上到嚟15棟嘅呢一個實景呢一度啦。咁啊，而家我企喺呢個露台嘅位置咧，係可以望到我哋成個小區嘅一個園林嘅，同埋右手嗰邊咧白色嗰棟咧就係我哋一個 AI 科技樓都可以睇到嘅。呢一個戶型咧就係108方，做咗4房嘅一個單位。咁咧可以睇到咧佢係好闊嘅，佢係2個陽台。南北對流，所以咧企喺呢度咧都係覺得非常之涼爽嘅。咁啊呢度咧佢4間房咧，呢度咧佢做咗一個左手邊係一個客房嚟嘅。咁啊客房咧，如果你係唔中意呢一幅牆嘅話咧，
到時你都可以將佢 book 咗佢之後，咁啊你個客廳咧會更加之闊落。左手邊咧佢就係一個公共嘅一個工位㗎啦，係都唔需要多介紹。嗱呢邊咧我哋都係一個客房，你可以睇到客房其實咧佢都係有個四陽台。咁如果你唔中意呢幅牆嘅話，你都可以打咗佢。咁啊你呢個客房咧就會更加之大嘅。係啦，跟住鏡頭咧，我哋咧就入翻我哋呢一個主人房。咁主人房咧，佢都送埋呢個飄台，所以喺佢呢個窗咧，佢都可以睇到出邊嘅一個園林景觀嘅。同埋咧，最緊要咧，佢主人房咧，佢係帶埋一個配廁俾你嘅咯，係咯。咁啊，到時咧，根據自己中意咧，都可以喺呢邊做翻一個衣櫃。咁啊，呢個108方嘅4房戶型咧，到時都係一個精裝修嘅一個交樓標準嚟㗎，係啦。一陣咧，我哋都會帶大家去睇一睇精裝嘅呢個標準。我哋喺入門嘅呢一個左手邊咧，都係有一間功能房嘅。咁睇翻到時大家中意，你可以將佢做一個書房或者係其他功能房都係冇問題嘅。咁啊，入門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櫃啦。咁放鞋啊呢啲都係冇問題嘅，係啦。香港嘅街坊，我而家咧就喺呢一個108方嘅呢度行翻出嚟啦。咁我哋其實可以睇到咧，佢華發係屬於國企嘅，所以咧佢呢一啲就算係樓梯嘅呢啲空間啦，都唔會話係品質會太差啦。佢係2梯4戶嘅，所以嚟講咧佢空間都比較 OK 嘅。咁我哋而家再睇翻呢一個單位，呢個咧就係86方嘅。咁左手邊咧，其實我哋都可以打造一個鞋櫃啦，同埋咧佢86方咧，佢一個廚房呢一度咧，佢都有一個生活露台係贈送翻俾大家嘅。咁啊，到時咧你好似我哋一啲洗衣機啊呢啲嘢都可以擺翻呢一邊，包括佢嘅洗衣液都可以放喺嗰度嘅。咁我哋跟住鏡頭，我哋睇一睇佢呢一個露台呢度可以望到咩景觀。佢呢個視野真係好闊。嗱，對面呢一度咧就係一個 AI 科技樓，同埋呢一塊地咧，佢亦都係俾政府徵用噶啦。以後咧可能咧佢會開發成一個農莊啊呢啲之類都係冇問題嘅。咁15棟嘅話咧，我哋喺露台幾乎即係佢嘅視野即係阻擋嘅咯，喺左手邊呢一邊係啦。咁而家我哋再睇一睇佢一個房間。房間嘅話咧，左手邊啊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客房。其實客房咧佢都唔會話係好細咯，好似你朋友過嚟住嘅話咧都係啱住噶啦。跟住咧佢對面呢度左手邊咧佢係有一個工位嘅。其實工位嘅話咧唔需要點樣去介紹，最緊要係呢個其實咧你睇翻呢一個咧佢係一個做咗一個落地嘅一個咩嘅。咁啊到時你可以睇到成個佢小區嘅一個別墅區嘅，同埋咧佢呢個採光咧係非常之好嘅，我覺得即係好似今日咧係冇咩太陽，咁如果有太陽嘅話，呢度咧呢間嗱跟住咧我哋咧就入到呢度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噶啦。咁如果中意呢個位置咧，大家中意嘅話咧都可以喺度做一個落地衣櫃，都係夠晒我哋用噶啦。係啦，今期我哋Echo 介紹嘅呢一個華發觀山水嘅呢一個視頻咧就到呢度。咁下一期咧就跟住我嘅鏡頭再為大家揾更好嘅樓盤。如果中意我哋嘅影片，記得俾 like 同 share 出去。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詳細嘅樓盤資料，歡迎通過以下嘅方式聯絡我哋。